再過多幾日咧，啲太陽草莓先至熟噶。我真係好心急啊！可以做草莓批啊！只要一咬啲草莓汁就會流晒出嚟噶啦。嘉頓啊，莉娜公主，快啲嚟啊！咩事啊？哦，係隻食果蟲啊！佢啲鬚好得意啊！得意啊！我唔覺得佢得意喎，佢會整壞啲樹噶。一兩隻食果蟲都冇所謂啦，反正又唔係食得好多，咪俾佢哋喺度食咯。啊，睇下，何寶又喺榕樹頭講故事喎，佢啱啱先翻嚟啫喎。所以咪要講下啲經歷咯。佢每次翻嚟都好好笑噶，仲記唔記得嗰次神奇旅程啊？記得，佢話有次出海嗰陣見到一隻怪獸嘛，係咪？雖然係咁啊，但係我好勇敢，記住一啲都唔驚喎。我仲繼續向前周圍視察。就喺呢個時候咧，我見到我忽然間見到一隻10尺高我非常之驚啊！你哋估我見到啲乜嘢啊？係一條巨大嘅恐龍。真係有恐龍嘅咩嚇？我不嬲都以為怪獸片集先至有嘅。因為咧你未去過探險嘛，所以咧你唔有呢啲感受。我最中意咧就坐喺草地嗰度數星星啦。夜晚黑數星星啊，幾咁詩情畫意啊！我仲會爬上高山聽河水奏出嚟嘅音樂。哼！我而家就係要上山去探險啦。又去搵恐龍啊！我好悶啊，踩嚟踩去都係踩喺呢度嘅。你又想點啊？唔准停啊！你要繼續咁樣做啊！係艾瑪小姐，但係都係冇嘢。第113條美容秘訣：皮膚如果長期暴露喺猛烈陽光之下咧，皮膚就會變成一嚿炭啊！哎呀，咩話？我啲皮膚喺陽光之下會變成一嚿炭？哎呀，咁啊慘咯！當你做戶外活動嗰陣啊，記住要戴翻頂帽啊！個個都要戴帽嘅啦。戴帽啊！其實我又點會有毛啊？唔使擔心㗎，我唔會戴頂帽嚟焗住你㗎。哎呀，呢度冇頂帽啱我心水嘅。不如你試下呢一頂啊，甜心。格倫斯啊，要戴完帽先至可以襯得起我㗎。我仲要加啲裝飾品喺頂帽度，咁樣先襯得起我更加美麗啊嘛。哦，格倫斯啊，嚟一嚟，你睇下見唔見啊？哇，有隻彩雀啊，甜心。彩雀？我唔係話隻彩雀啊，你睇下佢身上嗰啲羽毛啊，我從來未人見過啲咁靚嘅羽毛㗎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你嘅意思係？冇錯啦，我要攞佢啲羽毛啊！如果頂帽上邊加多條羽毛，咁樣我就可以啊，更加明豔照人，到時人見人愛。成日淨係識得整太陽草莓批，真係好笑啊！佢哋從來都未試過探險，四處旅遊獨來獨往。我唔信淨係住喺條村嘅生活先至會多彩多姿嘅，冇錯啦！四周圍流浪係我嘅生活同人生嘅真諦嚟。而家再轉多4度，等陣先嚇。唔係喎，左定係右呢嚇？冇錯啦，係啦，係嗰度啦。好啦。轉右轉左，等陣先嚇。駛向碼頭嗰度，而家再向前3度，然後向右，向右啊！啱啦，係啦。睇清楚先啦。哎呀，甜心啊，我諗我要換過副眼鏡先得咯。望住隻彩雀咁咪得咯。弊，隻彩雀飛走啦！哎呀，喺碼頭啊！轉40度啦！好啊，哎呀，弊啦！啱啱有塘鵝飛過啊，究竟邊隻先至係？你究竟喺度做乜嘢㗎？
我哋最好就係翻屋企。布魯圖向前衝啦！你正一蠢材啊！我要佢啲羽毛啊！唔使擔心噶，老友，冇人會要你啲羽毛噶。啊，見啊，我見到啦，佢飛咗去北部啲山區啊，而家降落緊添啊！立即向前駛去啦！哎呀，我何寶要過獨立嘅生活喎。雖然我連襪都冇得着啊，但係我勝在夠晒自由，我自由啦。哎呀，雀仔喺度築巢喎，佢哋嘅生活真係好寫意喎。遲啲我要話俾其他人知啊，等佢哋睇下。啲雀仔嘅生活係幾咁自由自在，唔使擔心啊！我冇惡意噶。你哋真係好可愛啊！除咗雀巢之外，就乜都冇。雀巢？你話雀巢啊？彩雀啊！睇下，有好多彩雀喺度啊！我哋終於揾到啦！格倫斯啊，嚟，跟住嚟，唔好俾佢哋走甩啦！我要攞佢哋啲羽毛，我要將羽毛出售，我要成為時裝界嘅女強人啊！要賺好多錢，好多錢啊！喂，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哎呀！唔好捉啲彩雀啊！依然唔可以咁樣做噶。壞蛋三人組啊，你哋冇權捉佢哋嘅。你唔好喺度阻頭阻勢啊吓！哎呀，仲有一隻啊！唔好企喺度啦，快啲捉住佢哋啊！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我唔會傷害你喎！隻彩雀走咗。哎呀，佢留低咗條羽毛。關史丁豪啦！我真係驚壞蛋三人組會傷害嗰班彩雀啊！我希望今次佢哋會信我講啦。哎呀，可憐嘅彩雀啊，你唔好凍啊！你冇咗啲羽毛咧，梗係好凍噶啦。嗱，唔使驚噶，我會照顧你噶啦，你即管放心啦。你要睇實佢哋啊！我需要更多羽毛，帽啦、衫啦、銀包啦，都要有羽毛喺度噶。所有人都會爭住嚟我度啊！不過啲羽毛又唔食得，又唔用得嘅，我都唔知要啲羽毛嚟做乜嘢啊！佢哋有乜好喎？除咗食之外啊，你根本就唔知咩叫做時裝，咩叫高貴同美麗啊！唔係啊，有時我都飲啲汽油噶。你個腦啊，真係需要落啲油啦！你話咁樣我靚唔靚啊？真係好靚啊，令到我神魂顛倒啊！我就係美麗嘅化身嚟啦！